大家好，我係Eddie啊。咁啊，今日咧同大家嚟到廣州遠景路咧，有民謠表演嘅酒吧雅房頌，一齊去睇下啦。嗱，大家嚟到遠景路篤篤嘅呢個路口咧，見到江湖刺客喺呢個路口轉入去咧，就係我哋要揾嘅地方啦。喺路口江湖刺客嘅燒烤轉入嚟咧，連續幾間都係 coffee shop， 再行兩步咧就到咗雅房頌民謠啦。佢哋應該係夜晚8點就開到半夜3點嘅，咁啊睇下裏邊有冇位先。一入門口嘅時候咧，就覺得佢都幾有情調嘅，裏邊啊播緊音樂啦。而家係夜晚8點40分，咁啊服務員就話咧，夜晚嘅9點20分咧就開始會有駐唱嘅歌手唱民謠啦。咁啊見到裏邊咧比較陰暗啲，幾有情調嘅。就而家8點幾咧，唔算係好多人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咧，前面呢個舞台啦。但係鋪頭唔算好大嘅啫。旁邊咧有吧台啦，每一張台上面咧都有呢一個燈。咁如果要服務員咧，我哋舉手搖燈咧，就會有人嚟招呼我哋噶啦。係咁以點個小酥肉同埋 Tini 就可以聽歌啦。嗱，好快麥 Tini 同埋小酥肉咧就到咗，可以一邊食一邊聽歌啦。個9點半鐘咧，開始就越嚟越多客人入到嚟聽歌同埋飲酒啦。好啦，今日少少地咧，同大家拍住咁多先。呢一間酒吧咧都相當唔錯，有機會大家嚟坐下啦。拜拜。